喂，識唔識揸車啊？硬撞埋嚟嘅。你行下得慢咗梗撞啦，你仲好講？唉，你唔啱。咩啊？睇住噶啦，呢架車撞埋呢架車嗰樹，你點樣啱咧？邊個揸車攞牌出嚟？唔使俾佢，咩咁大件事都係警局嘅啫。嚇？你係撞車啊嘛？又撞車，呢個唔小心啊！你咁嘅咁嘅，大佬。嗱呢架車咧就撞埋呢架嗰樹，撞凹晒。啊，你睇下佢點樣啦？你哋唔好嘈，我翻7公里嚟度車。好，唔該你喺度等我啊！你揸幾耐車㗎你？睇住咁樣都會撞埋㗎，你真係啊！哎呀，而家夠晒鐘添㗎，飛機到咗㗎咯唔怕，我哋而家即刻落車轉車去咪得咯嚇！噃。好。唉，喂，你哋去邊時啊？我哋而家夠晒鐘㗎啦，咁我換架的士去機場啊嘛。哦，咁點得啊？你哋係交通失事嘅目擊證人嚟噃，一定要翻去差館落案，唔去得。唉，咁啊慘啦！呢個？喂，嗰個係咪啊？三叔公。你咪朱莉？係啊。等我介紹，呢個子琪。三叔公，我同你拎行李送你翻嚟先啊！好。的士。好聲。係啦，我哋過去咯。三叔公，咩死人？我係朱莉啊。嗱，呢封信係你寄俾我嘅。哦，唉，我一見到你啫，我想我侄女你阿媽咯。我睇三叔公梗係好攰啊，不如車佢翻屋企休息下啦。啊？呢個係邊個啊？等我同你介紹，子琪啊，呢個就係我媽表哥嘅叔，叫三叔公啦。三叔公。呢個就係我丈夫余子琪。哦。三叔公啊，我屋企預備好間房俾你住啦。好咋，朱莉啊，咁而家即刻車阿三叔公翻去啦好啊，三叔公啊，係咁多行李啦。唔係，我啲寄選啊。同阿三叔公搬行李啦。等我嚟揸，等我嚟揸。咪住，三叔公一場翻到嚟，我同你哋兩個影翻張相先。係啊。要啊，嚟。要啊，三叔公，我老婆影相好叻噶。你影咪得咯。一齊啊，三叔公。冇，要啊，三叔公。我哋走啦。朱莉啊，我哋係咪上錯車啊？冇啊。咁呢位？佢係我哋嘅朋友。朋友？乜佢同埋我哋嚟接你機嘅。接我㗎？咁。上車啦，我慢慢至講俾你聽。